通常做日式或者傳統嗰啲紋身師咧，佢哋都係通常一定會中意個客做大啲嘅，因為你遠睇一望就望到你係做緊乜嘢。做過好深刻，我諗都係應該係屁股位啊，嗰啲罅位嗰啲咯。大圖咁有啲人可能追求完美啲嘅，咁會喺個 pat pat 中間嗰個罅嗰度咧，都會係咁以油黑佢，等佢夾埋嗰陣時咧，都會黑色咁。有啲日式人就會留一條邊，我偏向就會黑埋佢咯。都會好多客好想要好多嘢嘅，又想要呢樣又想要嗰樣，但係擺喺同一件事裏面，即係擺喺同一個圖裏面，我覺得會好拖好貪心啊，即係好想要好多題材，但其實擺曬出嚟係全部係唔夾嘅會。舊嘅日式佢比較點講咧？佢傳統少少就冇咁多顏色咯，新嗰啲就會可能會豐富少少，即係啲圖啊設計上擺位上都會好大分別咯。新嘅日式傳統佢係即係你可以譬如喺啲武士裏面嗰啲著嗰啲袍啊。即係你可以變好多嘢上去，即係擺好多唔同嘅 pattern 落去都得咯。咁就顏色方面又會多啲啊，同埋會細緻好多咯。我覺得偏向就會用翻啲沉色少少嘅，但係個配搭會有啲唔同。因為如果你太彩太粉嗰啲咧，咁佢會變到成件事會卡通咗，咁就冇咗日式嗰個味道喺度。我建議通常，譬如我嘅客人會過嚟揾我，首先佢揾你傾圖啦，約你。咁首先佢會講你大概係想要咩位置啊，幾大啊？譬如一個客佢可能要做一個大背去到 pat pat 啊，甚至去到大髀嘅時候，咁我都會建議佢如果龍就單調係做可能一條龍，咁配少少花加埋啲背景咁樣，我都覺得已經好好睇噶啦。譬如一個客啦，佢嚟揾你做一個可能半甲或者半甲去到全臂啊，咁我都會建議佢即係都係將個主題做翻大少少。咁可以中間做翻啲細嘅嘢嘅，即係有啲細節，但係個主體要大咯。譬如一隻虎咁，我可能都會用曬佢成隻手，跟住再配搭啲花啊，同埋背景咁樣。但係當中都會有啲 detail 嘅，都會有啲細節嘅。因為通常佢哋一做完嘅話，通常都會去埋個背脊，咁所有日式嗰啲景都係可以接得到嘅。個 style 一樣嘅係可以接得到嘅，但係通常好多客嚟到佢就係話要做一個半甲嘅五分。但通常隔幾個月佢就會去到，跟住又變七分，七分跟住又九分。咁我哋通常一定會建議俾佢聽啦，咁樣薄落去，同第一次過咁樣諗一幅圖嗰個變化一定係好唔同啊。因為你一次過諗個佈局上係好睇好多，整體好多嘅。佢原本呢個係做背脊嘅，咁佢做咗一個張信破水門啦，呢個嗰啲角色，跟住。佢就做咗一邊手麒麟啦，駁落去，咁一邊就係蛇咯，蛇同菊花，跟住最尾就擺咗兩個死人頭喺個前胸口啦，嗰啲位置，係，咁呢個客跟住慢慢就會延伸到去前面，劏開中間。唔係㗎，一開始佢都係做背嘅，都係聞下咁上咗癮，就都係咁樣駁。咁因為佢咁本身呢個客都好大隻啦，咁我覺得咁樣擺個頭，即係呢啲位比較大啲，就即係襯埋個肌肉紋理啊嗰啲，都唔一定啊，女士都好正啊做日式。我有個 friend 係兩公婆嚟嘅，咁佢哋一齊就做咗一條背龍，個龍嘅設計就差唔多幾乎一樣嘅，但係係個 background 啊嗰啲花嗰啲擺位有啲唔同，擺咗上去就食得起㗎啦。即係佢聞得嗰啲，你聞到咁樣，你望到佢都合係嘛？都即係係咪都食到噶啦？純粹係佢中意觀音啦。我哋開頭傾嗰時都係佢想做觀音為主，會做細緻啲咯。同埋呢啲係嗰啲暗花咧，我哋要做完成個籠嗰陣時，跟住先至再慢慢黐呢啲落去。做嗰啲反色線啊，等佢好翻，跟住再慢慢上色，咁先會有呢啲效果咯。咁我都係每做每一個步驟，都係喺個腦度慢慢諗點樣配顏色啊，就唔會話我好少可一次過會起曬成個圖出嚟。唔係噶，佢都會點睛。不過我通常呢一個我會擺到最尾先至去做咯。我諗成個 total 完成，我諗應該100個鐘到啦，可能80至100個鐘啦。這個其實我都係 cover 嘅。但係
直接整個冚下去，我不會理它吸不吸到，就但是因為要有這些東西，不可能這裡是做另外一件事去冚了它，或者一個色去影響整個圖，通常就不會拿新的東西去做就舊的東西的。如果它只是少少這一塊影響整個圖的話，那我就不會理它。因為如果主角細的話，它可能很多年後它都會其實會攬埋一嚿，其實都會化，始終人都會有新陳代謝那些，其實放得久都會化。